發現疑似香港人。Hong Kong。Good luck, Siobhan. I believe in you. 港隊啦，同埋香港都加油咯！香港隊，你哋一定得！哇！大家好，咁咧今日咧我就嚟到呢一個巴黎大皇宮呢個地方啦。咁嚟呢個地方做啲咩咧？就係好想支持劍擊嘅運動員啦。咁但係咧好可惜嘅地方咧就係我係買唔到奧運嘅劍擊飛，因為呢度實在係太 popular 啦，撳極都撳唔到。但係我都好想支持佢哋，所以咧今日就準備咗一個小活動，希望咧喺場外面咧去 support 佢哋。好，攞個道具嚟先。喂，就係呢一個啦，咁就係我喺香港咧預備咗一個卡紙咁樣啦，上面就 design 咗少少嘢嘅，即係例如係個奧運環啦，跟住之後支持香港運動員啦，同埋啲 memo 紙咁樣。今日咧好希望咧喺個場地外面就攞住呢一張紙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叫啲路人可唔可以寫啲字句去支持香港嘅運動員。哇！勁多人排緊隊，但係咧今次唔係入場啦，而係入嗰個 Souvenir Store 嗰度買嘢啦。我哋嘅目標咧就而家喺呢一條大街嗰度揾下有冇啲人可以寫呢一個嘅字句啦。咁但係咧而家嘅時間咧就係11點幾，咁因為今日咧陳樂思就比緊賽，咁呢一個時間咧應該所有香港人都喺個場入邊啦。咁報下後面嘅先，好似影緊相嗰個係亞洲人，係報下。講普通話。其實咧，大家見到我哋身後咧好多警察係咪？即係每一次攞住呢嚿嘢咧周圍行咧，啲警察都會望一望，因為勁驚就喺度做示威啊嗰啲咁啊。但係我哋同佢講話，我哋係support Hong Kong，咁佢哋就 OK。難揾啊香港人！講兩句啊！多謝你哋啊！多謝你哋！好啦，唔揾出嘅，但係有香港人。寫啲鼓勵説話啦！我哋有面帽紙同埋有呢一個嘅筆。係你有點名支持。哎呀，你就好啦，全港啦，好啊！全港運動員。而家好緊湊啊，俾人追翻13平起啊！唔知陣間會點咧？希望佢贏啦。哦，你們那個我學中文不好啊，第一人都可以，support。不寫，在哪裡寫？寫端口，然後寫什麼都可以。然後貼上去。New York greetings。哦。有 Instagram 還有這個 YouTube channel，對，可以訂閱。參與，你 OK？Thanks。哦 ，Mid Level。香港島。Wow, nice place. Good luck, Siobhan. I believe in you. I'm on your side. It says, good luck. Good luck. Go for goal. Yeah. Go, Go go. Siobhan. 發現疑似香港人。Hong Kong。係咪香港？係咪香港人啊？Hong Kong, are you guys from Hong Kong? No. 香港。嚟自巴黎嘅馬市啊，佢哋有啲騎馬嘅警察喺度巡邏。有冇香港人？有冇香港人？我已經傻咗啦，已經冇香港，好難揾香港人啦。我哋又嚟翻呢一個陰涼位置。真係識嘅，係見到識嘅人，係啊。好。你可唔可以寫？可以。哦，大家加油，輸贏都好。OK。我哋影翻張相先，因為我自己係羽毛球裁判啦，咁佢就係國際裁判，咁都撞到，幾搞笑啊！唔認真。啱啱。竟然會喺呢度，仲有係一塊香港嘅牌。即係你琴日有冇睇？原來就喺呢度咯。我知啊。我唔知啊，我經過咗呢度之後，但係我唔知咯。而家都打緊啊，陳樂思打。
依家，但我哋冇俾入。哦，係打到16強落去。係啊。哦，啱贏咗32強。港隊啦，同埋香港都加油咯。係啊，我希望今年我哋應該一個金牌咯。琴日先係第一個。Yeah. Come on, let's go。好，點啊？你係明星啊？我做 YouTube 嘅。YouTube channel 啊？係啊。我點幫我發揚光大啊？香港隊，你哋一定得，因為我喺度。最好，最高最好，一定係你哋。I learning Hong Kong. 啊。 Yeah, I'm a professor for you. Yes. We had the first medal, right? Yeah, last night. Yeah, okay. 加油，香港，开！ Thank you very much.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Olympics? I'm very proud. Very proud. Yeah, very few person who dislike the Olympics, Okay. but most of Okay. people are very proud to do Olympics. 呢度都有可以一齊嘅。旅行。哦。我就嚟睇籃球咯。嚟個總結先，睇下今日我哋呢一塊嘅紙板究竟係有幾多嘅人寫咗嘢咧？係香港嘅人嚟巴黎其實都係遠噶嘛，咁但係咧都撞到一啲嘅香港人，亦都有寫一啲鼓勵嘅字句啦。希望咧咁多位運動員咧都可以祝福到你哋啦。其實咧我都有嘗試過去約一啲劍擊運動員嘅，咁陳樂師都有覆我啦，好多謝。之後咧希望可以有機會見到面，約到時間，咁我就可以送上小禮物俾你哋啦。最後咧，好想借助大家嘅力量去 share 呢一條片俾你認識嘅運動員又好，朋友又好啦。我哋都好想咧呢一啲少少嘅祝福字句咧，可以支持到你哋啦。咁大家奧運繼續加油！